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冥想頻道，姐姐心靈燈塔密語，我係姐姐 Pinster。今日我哋將進行一個雲散心靜10分鐘清心冥想。請輕輕閉上眼睛，讓你嘅身體自然咁放鬆落嚟，深深地吸氣，慢慢地吐氣。感受膊頭嘅放鬆，面部肌肉嘅柔軟，將注意力放到你嘅呼吸上，唔需要改變佢，只係觀察。吸氣，感受空氣進入你嘅身體。呼氣，釋放你不需要嘅緊張。每一次嘅呼吸都讓你更接近內在嘅寧靜。而家想像你嘅思緒就好似湖面上嘅波紋一樣，吸氣，湖面微微嘅起伏。呼氣，波紋慢慢咁平靜落嚟，你就係嗰個寧靜嘅湖泊，你嘅思緒就係偶然吹過嘅風。如果有任何念頭嘅浮現，唔使抗拒，亦都唔需要追隨。吸氣，讓你嘅念頭自然咁流過。呼氣，輕輕咁帶回到呼吸上。每一次回到呼吸，都係一次回到自己。而家想象一下你嘅煩惱就係一片片灰色嘅雲，
吸氣，雲朵喺你嘅頭頂漂浮，呼氣，風輕輕咁將佢吹散，天空越嚟越清澈，陽光開始透出嚟，你感受到輕盈、自由，煩惱唔再束縛住你。吸氣，吸入清新同埋光明，呼氣，釋放沉重同灰暗。你個心就好似天空一樣廣闊、明亮。我值得擁有平靜與清明。吸氣，吸入肯定與力量，我釋放所有不屬於我嘅煩惱與壓力。呼氣，讓佢哋離開你嘅身體。感受一下你嘅身體同地面連結嘅穩定感覺。吸氣，感受到支持同埋安全。呼氣，讓你自己更沉穩、更安定。呢一份安定係嚟自你內在嘅力量。慢慢咁將意識帶回到你嘅身體。吸氣，感受身體嘅存在。呼氣，聽下周圍嘅聲音。開始喐下你嘅手指、腳趾，喚醒你嘅身體。吸氣，迎接新嘅呢一刻。
呼氣，帶住呢一份平靜，繼續你嘅一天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輕輕咁張開眼睛，你已經完成一次深層嘅清心冥想。